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個深少少嘅問題，就係信仰嘅成長。能夠生長喺一個有信仰嘅家庭嘅人，係非常之幸福嘅。有真正信仰生活嘅人，能夠經得起人生好多考驗。只有信仰先能夠幫到我哋解答生活上好多深奧嘅問題。信仰能夠俾人生命嘅意義，亦都能夠使人嘅視野睇得更遠。冇信仰就等於晚上睇唔到天上嘅星星，睇唔到生命嘅盡頭同埋人生嘅大結局。所以信仰係好重要。有啲人認為我領洗就買個保險，一定上到天堂，係咪咁簡單？所以我哋慢慢睇下今日福音，我哋知道唔係倒啲水落去，咁你就自然啦有好嘅大結局。信仰能夠加上希望嘅浮力喺我哋嘅生命。人生係需要有希望，就好似生命係需要食物一樣。冇咗信仰就冇希望，可能有少少，但係真正嘅希望係冇。喺信仰上能夠揾到喜樂，喺天主裏邊欣喜若狂，得到天主嘅邀請成為教友，就好似話係我哋嘅靈魂開竅。人生活喺個世上，我哋想知道好多問題嘅解答，但係即使你有信仰，唔等於你就知道一切嘅問題。理性主義嘅人呢，佢哋接觸天主同埋信仰呢係有條件嘅，就係如果我能夠明白，能夠解釋嘅嘢呢，我就信。我唔明白，唔能夠解釋嘅嘢，我就唔信。呢啲係理性主義。醫生識咁多嘢，佢講幾多句，你係真係明白㗎啦。咁你咪唔信醫生咯？所以唔係一定我哋樣樣都明白得到。而神秘主義嘅人呢，接觸天主呢，就認為天主好神秘嘅，冇法子了解嘅，冇法子解釋嘅，只有能夠經歷。所以有啲人佢唔識字，但係佢有信仰，佢喺佢經歷當中，佢覺得我係接觸咗天主。好似人哋問我點解你做神父？我天主叫我啦。你唔信咯？點解要信啫？你話天主叫你啫，我覺得唔係啊。所以呢個就經歷㗎，經歷嘅先至就唔係話天主係解釋唔到㗎。我哋咁蠢，點解樣都了解晒天主嘅嘢咧？甚至邏輯都唔能夠解答人生所有嘅問題。信仰唔係相反理智嘅，唔係相反理性嘅，而係超越咗理性。信仰係天主俾嘅一個禮物，天主冇逼我哋要接受呢個禮物。所以我哋神父傳教講道都冇逼人去信，所以唔需要告我哋話你違反咩法律啦。我冇逼到你噶，你可以唔信。今日講嘢好小心，我冇逼你喎。一份禮物天主俾嘅，你要咪要咯，唔要你自己嘅事咯。我講道你中意聽咪聽，你中意信咪信咯。唔信我冇蝕底。但係我做咗我應該做嘅事。仲有信仰唔係
一啲物件，信仰係同天主嘅關係，呢個係最重要嘅。如果話失去咗信仰，就好似失去咗條鎖匙或者個銀包，呢個係錯嘅。鎖匙同埋銀包係一件物件，我會唔見咗嘅，或者俾人撻咗我嘅銀包，因為佢係一樣嘢。信仰唔係一樣嘢，唔係唔見咗信仰，失去咗信仰，唔係好似唔見咗個銀包，係我同天主嘅關係起咗問題。失去咗信仰，可以話係我哋停止咗信仰改變我哋生活嘅一啲好嘅嘢。我哋同天主嘅關係唔好，我哋失去咗好多嘢，呢個係關係嘅問題，好危險噶。如果你冇，所以我哋每一個人呢，都應該效法今日福音上邊嗰啲宗徒嘅祈禱，一句好簡單嘅祈禱。佢話：主，請增加我哋嘅信德。所以佢哋睇到信德係好緊要，請你增加我哋嘅信德。我哋有冇試過祈禱叫天主增加我哋嘅信德？啲人曾經求耶穌，耶穌話：你有信德，你治療我好，我就會醫到你。所以呢個咧就係求天主增加我哋信德，就似增加我哋同天主嘅關係。如果你領咗洗，你唔增加同天主嘅關係，你就冇咗你嘅信仰，冇咗信仰俾你嘅幸福，同埋俾你睇到將來嘅一切。但係有信仰，我哋可以話係令到我哋生活有好嘅改變。有好多人話我哋不嬲都係咁噶啦，我唔需要改啊，不嬲都係咁嘅，傳統都係咁嘅，點解我要改？會唔會問題就係話，如果信仰唔係一樣嘢可以唔見，而係同天主嘅關係嘅話，咁點解信仰唔幫到你生活得好啲咧？呢個就問題啦。你同天主嘅關係好，你嘅生活一定係改嘅，越改越好，唔係越改越壞嘅。但你執在我不嬲都係咁，我唔需要改，呢個就係你同天主關係起咗問題。天主會提醒你，每一篇聖經都係帶領緊我哋去改好啲，生活好啲。所以可以話，如果信仰係一件嘢，咁好小事啫，唔見咗銀包買個啦。但係唔見咗信仰，你可能好多跟住嚟嘅問題。仲有信仰唔係靜止嘅，唔係唔喐嘅。正如我哋有時同天主嘅關係，我有事我就求天主，我冇事我當佢冇到，呢個就係靜止唔喐㗎。有時我就會嚟聖堂啦，我會捐獻添，我會領聖體，我多謝天主。但係聽日我健健康康啦，呢啲問題都冇啦，我唔去啦，得閒先啦，我今唔得閒。所以你咪同天主有關係，唔係跌咗嘢咁簡單嘅。信仰係世界上最大嘅力量。琴朝我講到你話72個門徒傳教翻嚟好開心，報告俾耶穌聽，哇！我哋令到好多人都信咗天主。其實佢哋經歷咗嘅係天主嘅能力與佢哋同在，有天主嘅能力，佢哋傳教係成功。你靠自己咧，你係跌咁多嘅啫，或者甚至冇。耶穌話：沒有我，你們什麼也不能做。我話你可以做少少。所以信仰係世界上最大嘅力量。再聽翻今日
耶穌講，佢話如果你嘅信德即使好細，小到一粒芥子咁少，你命令佢連根拔起，走落個海度，佢都會聽你話。呢句說話咩意思咧？意思就係話，我哋有信仰，一啲不可能嘅事都會變成可能嘅事。耶穌聖誕、耶穌復活，喺好多人心目當中係不可能嘅事。點可以童貞生仔？點可以人死咗會復活咧？好多人都唔信，有信仰啦，呢啲不可能信嘅事就變成可能。亦都唔係話 size 大細嘅問題。耶穌提到芥子咧，係巴勒斯坦最細嘅種子。我曾經拎過一啲入個樽仔拎翻屋企，細到一粒芝麻咁細嘅，但係佢長大嘅時候咧，高過我。我埋去影過相度過，所以粒芝麻咁細嘅種子可以成為一棵樹。所以耶穌唔要求我哋好叻，讀好多書，但係你係真正有信仰，細到好似芝麻咁細都好啦，你能夠做到好多你做唔到嘅事。我哋嘅信仰都係咁樣，所以希望我哋能夠喺今日似乎深少少嘅問題上邊，保持我哋同天主嘅關係。天主嘅關係係好珍貴嘅禮物。天主俾我哋嘅，或者我哋失去咗嘅，唔係袋裏邊嘅銀紙，唔係手裏邊嘅權，係天主嘅力量。你信，好多做唔到嘅，你都會做到。唔好睇小自己，多啲感恩，多啲同天主建立更好嘅關係。